Hello，今次我哋係介紹一間係公屋單位啦。咁李小姐嚟到呢個係3至4人嘅單位，係舊型少少嘅屋邨單位嚟嘅。咁呢個單位係2房1廳設計。咁我哋而家入嚟睇下呢個2房1廳嘅設計係做咗啲乜嘢。首先我哋喺門口呢個位置咧，閂一閂門先啦。呢個位啦，用衣櫃同埋獅子櫃間咗房嘅。咁我呢個位置呢邊係一個房啦。咁我哋可以睇翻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啲櫃啦做翻過嚟呢個正面位置啦，正面呢啲位咧，我哋做咗啲玻璃櫃啦，間咗一個房嘅後邊係一個雙人床、4隻床嘅設計。咁前面用咗特別做法飾櫃啦，加咗燈而去做一個房啦。咁呢個房入邊可以睇翻啦。咁呢個房入邊，正喎，做咗4隻床，可以入去睇翻，床頭加咗燈帶啦。另外啦，咁我哋做翻有書台位置啦、衣櫃啦，係啦。咁衣櫃呢度咧就連住咗對調兩邊做咗有衣櫃嘅，一邊就俾書櫃用咗，一邊就俾房用咗個衣櫃嘅。咁啊，嚟到呢度係廳個位置嚟嘅，而廳呢個位置我哋正面側邊呢個位望過去，呢邊係用電視櫃同埋一個衣櫃，呢個衣櫃都比較特別啲嘅，我哋用咗門板修飾呢個位去做咗一間房嘅。咁呢個房入嚟入邊係有2個衣櫃嘅喎。呢度係做咗5尺床，床頭呢度做埋床頭櫃、床頭位置啦。另外呢度都做咗有衣櫃啦、櫃桶啦等等個位置，做齊晒配套嘅。咁另外再轉翻過嚟我呢個位置啦，係啦，睇翻呢度都係利用一個高身衣櫃間多咗一個出嚟嘅衣櫃，係大好多嘅空間嘅。咁利用呢個空間可以做2個衣櫃，儲物量勁高嘅。咁可以睇翻呢個位又出翻嚟，我哋呢個廳個位置，廳個位置全部梳化、餐台任你佈置，任你自己點擺啦。咁呢度廁所唔多講話太複雜啦，廁所就淨係睇翻個間隔就算啦，因為呢個廁所冇點樣改動嘅，可以望翻入邊嘅間隔啊。不如我哋睇翻入邊做咗個鏡啦，佢本身防鼠留俾你哋嘅。咁呢個鏡位，然後淨係後邊淨係做咗個浴屏位置啦。咁浴屏位置咧就簡簡單單，後邊冇加其他噶啦。咁就係一個簡單嘅廁所做法嚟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廁所就唔好點改造噶。咁我哋嚟翻個廚房呢邊啦，廚房呢個位置，咁廚房呢個位置亦都唔算太複雜啦。咁呢個位置就做咗 L 型廚房，各大嘅靚女師奶姐姐們個天地嚟嘅 L 型鑽石型位，爐頭位置、油煙機位置、洗菜盤位，通通都做齊晒。咁呢個位就做翻上下儲物櫃啦。咁你如果收到呢個單位嘅戶型，同埋你想心目中嘅設計，有冇會唔會想用呢個做嘅做法？你亦都可以致電俾我哋公司任何一位設計師，任何一位靚女都可以跟進你嘅設計㗎。打俾我哋啦，拜拜。6998793156164298